喂，等我幫你揸住。哦，好，咩嚟嘅先？嗱，即係咁嚟我演唱會做嘉賓咧，就冇禮物嘅，即係唔俾禮物嘅。咁啊，但係阿 Anson Lo 我都俾過一支簽名筆佢嘅。哦。咁但係你就唔同啦。哇！係啦，我就專登為你做咗呢一件。唔好咁啊，會俾人攻擊㗎。獨一無二全港。哇！資深高達。多謝。得唔得啊？哇！多謝。呢個冇大過啊，呢個好大嘅，呢個唔啱 size 呢個，呢個係最大㗎啦。係啊，應該得嘅，應該啱。我唔係俾我帶㗎。唔知啊，你啲 fans 係比較大。你啲 fans 係咪成日送呢樣嘢俾你？掉上嚟㗎。哦，係冇喂，有冇喂？喂！唔係，有冇？今日唔係自己主場就冇搞呢啲嘢。多謝你送嘅 bra。係啊，希望你啱用。係，絕對。咁啊，嗱，你一場嚟到，冇理由淨係唱1/3隻歌啊。OK。唱多隻歌好唔好啊？可以。幫下手好啊。可以。OK。咁啊，我哋交個台俾佢啦。嚇？交個台俾佢。交個台俾你，咁就麻煩阿媽翻去啦。係啦，好。OK，好。好啊，得，我心咧幫你保管住你咁樣唔 cool 啊。有得。唔 cool，我知嘅，啲年輕人中意 cool 啲。我而家收起先。好，俾啲掌聲，Tyson。